架機係影畫，你換咗條運機變咗。原本呢個300幾咧，拉到個柄好長，近時呢塊玻璃你抬出去好重噶嘛？做啲人我用咯。呢啲使乜買保險㗎？買都唔買嗰嚿嘢買我啦，嗰個跌咗可以整翻嘛，即係話跌咗冇得整翻噶嘛。預備，再望高少少，係。3分鐘。呢張真係，呢張 sharp 到咧，哇！呢張就真係，唔怪啲發覺你非常之滿意啊！唔係真係好靚啊，真係好靚，兩個好。呢個係發哥同你影嘅第一張嘅寫真集喎，不得了。咁你咪話要簽名鑲起佢啊？梗係要簽名啦。如果唔係邊個影啊？梗係發哥親手影。